喂，喂，係咪 Peter 先生？咩話？你咩話？ Peter 先生咩先生啊？ ，Peter 啊 ？Peter，係啊。你邊位啊？佢行開咗喎。哦，我係今個中午嘅時候同 Peter 先生介紹過呢個防曬口沙田嘅小潘啊。邊個啊？我係今中午同佢介紹過兩嘢嘅粵港澳大灣區防曬口沙田呢個潘生。潘你而家住邊度生。啊？係啊。哦。你而家住邊度啊？邊個喺邊度啊？生，你話佢行開咗咩？係啊，Peter 先生，Peter 仔走開咗。哦，明白。你搵佢做乜嘢啊？曾要喺今個周末過嚟參加我哋今次舉辦嘅防曬考察團，先生。佢幾時應承咗你啊？又冇以前啊，係我以前佢過嚟參加。嗱，先生，我同你傾咗咁耐啦，我係姓潘嘅3點水，你個潘我點稱呼你啊？哦，你叫我 Johnny 都得嘅，Johnny 仔啦。啊。頂就係Peter先生咩？冇玩啦。係咯，點啊？你做乜嘢㗎？你嗰度？謝謝陳要你今個周末過嚟參加我哋今次舉辦嘅防曬考察團啊！睇咩啫？有女睇啊？